喂，大家好啊！呢條片呢就係WinPay 二穿三同埋 Q 位置 Q 嘅精選啦。咁啊，賽事就5月31號星期六，咁啊端午節嚟嘅。咁啊叫做11場賽事啦。咁啊9場草地，2場泥地，咁啊 B 跑道嘅。咁啊天氣方面呢，而家就落緊雨。咁啊今日嚟講，其實枕住都係毛雨嘅。佢就唔係好大，但係就不停咁落。咁我覺得對於個場地嚟講呢，草地如果唔係話太大雨嘅話呢，因為沙田嘅去水都好快嘅。咁啊，只要即係話跑緊嗰陣時冇落雨嘅話呢，場地都未至於話太過爛嘅。咁至於泥地方面，好大機會都係濕慢泥㗎啦。咁啊，睇下聽日到時嘅天氣係點啦。到時都要執生嘅，講真。咁啊，中意 Q 同位置 Q 方面咧，就係中意第4場啦，泥地嘅1650啦，第7場嘅3班1200啦，第9場嘅3班1400。咁啊，逐場同大家研究一下。咁啊，首先就 Q 同位置 Q 精選先。咁啊，第4場嘅賽事1650米泥地啦。咁啊，呢場咧就首先即係揀翻上次穿 Q 嗰隊先啦，飛騰追同大利好運。咁其實呢兩隻都可以咁講，都係泥地怪傑嚟㗎啦。飛騰追咁啊，如果睇賽績就今季冇打搭嘅，咁但係其實如果你再仔細啲睇翻呢，今季佢跑親泥地都未試過甩連贏位嘅，咁所以我又覺得呢隻馬既然都係跑泥地，亦都可能有機會泥地都唔係話剩翻好多賽程啦，有機會跑埋今場就會唞暑噶啦。咁正常嚟講，呢隻馬4選方面一定要選呢隻，買唔買 Win？就到時睇賠率。第二隻就9號大利好運啦。咁上次其實都講咗㗎啦，跑泥地之後4場，即係所有嘅賽事都係4甲嘅。咁啊，亦都繼續有試閘啦。咁季尾賽神仙爭冠軍，呢啲馬都一定谷盡佢㗎啦。咁啊，剩翻兩隻咧就加入翻一隻1號嘅新意馬啦。新意馬其實如果你睇翻個賽績咧，亦都係今季跑泥地2次都入嚟嘅，一次第3，一次第4。有機會係泥地特佳嘅分子，亦都試過濕慢泥跑得好。咁啊14檔都一定係放頭噶啦。咁啊睇下到時慢慢咁 cut 埋嚟。如果你話真係濕慢地嘅話，我就即係寧願佢走外面就好過走入邊啦。咁啊今次嚟講用希威森，咁就霍宏星就冇馬跑嘅。咁啊希威森都係同呢隻馬上名嘅騎師，咁我覺得都可以考慮埋呢隻。最後一隻係中意11號嘅閃耀威龍啦，呢隻睇賽績直情今季全部都係跑泥地。咁啊季初跑過1場1200之後咧，跟住就全部都1650噶啦。咁好明顯都會枕住呢個路程度跑。咁亦都有試過贏，亦都有試過上名。咁我覺得穩穩陣陣呢隻馬4選方面都可以要埋佢。咁呢場中意1號、2號、9號同埋11號嘅。其他馬方面，3號宜勁力。上一次其實如果你話即係跑好啲嘅話呢，咁啊可以跑第4嘅。咁啊4選就會中晒噶啦。咁今次就叫增程上嚟1650。泥地都係識跑嘅馬嚟嘅。咁但係賽程方面係咪冇1200呢？應該都唔會啊。點解咁急跑呢場呢？如果你話臨場大家買3、4重彩拖埋呢一隻，我唔會反對嘅。4號嘅川河營區，咁啊上一次就快跟咗一個好快嘅步速，隻手到齊來就放一個好快嘅步速，根本係自殺嘅。跟住轉頭隔幾日再跑，咁啊入 Q 啦。咁艾少禮就跟咗一個好快步速啦，咁變咗就翻到嚟就俾人過晒。咁今次用潘頓、尤達榮仍然都打黃牌，我覺得今次嗰個發揮應該會好啲。咁但係亦都係排13檔呢。有機會都係咁樣跟咗上前。咁啊睇下潘頓佢到時控制隻馬係點啦。場外嚟講你話3、4重彩可以拖埋佢嘅。5號天時名區今次用布文，亦都係放頭馬。咁啊冇辦法啦，因為狼堡嚟就停賽，咁啊用唔到減磅騎師啦。咁啊用布文即係睇到好多次都係噶啦，都唔係話好擅長由頭放到尾嘅騎師。咁我覺得大家3、4重彩可以考慮咯，但係買 Win 就唔會啦。6號又有乾坤，咁呢隻馬其實咧操練方面咧，
循序漸進，慢慢好咗嘅。咁今次咧就叫做除咗眼罩第一次綁脷，會唔會配件上面有啲變動，會跑得好啲呢？所以呢隻馬咧我打問號嘅。如果真係好冷門嘅話咧，3、4重彩都可以，指定第4咁樣咯。7號年年有福，咁呢隻馬今次就唔用湯普森啦，咁就全系嘅馬都應該會轉晒田泰安。咁啊啱啱嘅節有福就跑第3，咁啊即係先開個賠率睇一睇啦。呢隻馬好似就大熱門，咁但係呢隻馬如果你話大熱門呢，就我又覺得唔係咁抵，因為始終佢即係好表現嘅話都係1800會好啲，同埋呢啲都係始終後上馬。濕慢地就唔怕嘅，咁但係到時你話上嘅時候，會唔會前面啲馬褪落嚟，咁佢上唔到啊，或者點樣就唔知嘅。咁如果好熱嘅話呢，最多3、4重彩拖埋一票嘅啫。8號帝勝名區10個大將雕神都暫時未睇到啦。12個爆熱，咁啊正如所講啦，之前最好嗰場就田泰安就喺外檔咁樣夾下就冇咗。咁今次而家就41分，伍鵬志打黃牌，呢隻馬臨場都好大機會又係有飛嗰啲馬。咁但係41分會唔會減埋呢一分落5班呢？咁啊真係唔知啦。咁啊場外嚟講，3、4重彩先拖到配腳。13號開心三多，咁啊今次就轉翻過嚟泥地，好多人都會即係追住呢隻馬嘅。上一次都有飛起啦，好似同隻嗰隻加州動員加州乜嘢一齊跑，咁啊佢竟然係起飛嘅，咁我覺得好奇怪。咁草地都起飛。咁今次就過翻嚟泥地，用中逆禮都 OK 嘅，112磅都好輕磅，但係好似1650係短少少嘅。佢自己有成績就係1800，咁啊臨場睇飛啦。如果你話臨場見到有啲飛掩樣嘅，咁拖埋一票3、4重彩咯。14號幸運震撼，咁啊前一次就後上衝上嚟好勁嘅第4，咁上一次就大熱門啦，咁但係一出閘就輸咗啦，隻馬跳起。咁今次翻嚟呢個路程，咁啊亦都仍然係用翻蔡明紹，賠率方面就回冷咗好多。咁我覺得呢啲馬如果你話變翻冷門嘅，咁3、4重彩又唔好放過呢隻馬，始終前一次嘅走勢都好吸引。咁呢場初步嚟講就中意1號、2號、9號同埋11號嘅。跟住到第7場嘅賽事就係呢個3班嘅1200米。咁呢場就中意1號嘅真心傳奇、4號嘅晒冷、9號嘅好好飛同埋11號嘅輕功猛男。叫做兩隻新馬兩隻舊馬啦。真心傳奇咁其實個表現都好穩定。今次反而唔係咁中意排一檔，因為始終都係後上馬，到時場地係點咧唔知嘅。咁如果太過熱嘅話，4選就一定要選，但係咪買 win 啊？或者你話啲6環彩係咪揾佢一隻過關呢？咁啊真係要考慮清楚。咁啊搏就一定搏嘅，賽神仙啲馬，因為始終都爭緊冠軍。第二隻中意4號嘅晒冷，咁呢隻馬個名就即係都好吸引啦，叫晒冷。咁睇操練嚟講咧都好積極嘅。咁啊，都係咁可以咁講，霍宏星試2個集都非常好。咁啊，亦都個款頭好吸引，有個大白鼻。呢啲馬我覺得都係操好就即係諗住出嚟搏殺㗎啦。咁啊賠率方面，初睇個初步賠率都係次熱門。咁啊睇下到時啲飛數係點啦。第3隻都要9號嘅好好飛。咁大家都係初出馬咧，咁呢隻馬嘅試閘咧亦都唔錯嘅。黃寶妮一課，潘明輝一課都試得幾好。咁呢啲馬我覺得對手方面都真係好弱。咁你話走入嚟都唔奇。最後一隻11號嘅輕功猛男，咁呢隻馬就今次用個董明朗。咁啊唔知係咪奧爾文做唔到榜啦，因為幫佢贏馬用奧爾文，但係呢隻馬都係內閃得好犀利嘅，排外檔會好啲。咁啊睇下董明朗今次呢個發揮會唔會好啲啦。咁啊始終姚本輝都係支持啲即係弱勢啲嘅騎師嘅，講真。咁啊希望呢隻馬都跑入嚟啦，始終都係今季叫做贏過馬嘅馬咯。咁呢場係中意1號、4號、9號同埋11號。其他馬方面，2號嘅耀寶，咁呢隻馬始終個脾氣方面都未搞好。有質素嘅馬，季初都見潘頓拿住，但係跑過1-2場之後都已經放咗手啦。咁今次用艾少禮，3、4重彩配腳咯。3號非凡達，咁今次就72分，沈集成打黃牌。
咁沈集成呢個馬房，我覺得去到5、6月呢，都真係小心啲，有啲唞暑 feel 嘅啦。咁啊，如果太過熱嘅話，最多做配腳好啦。5號都靈星球，咁啊用個呼吸機嘅馬牌外檔，暫時唔要住啦。6號肯佩斯，神操方面都唔錯嘅。咁啊，何言嘅馬用艾杜拿，3、4重彩配腳，太熱買邊唔會。7號嘅正氣清區，咁亦都係可以咁講，近仗都有啲走勢啦。咁但係我覺得始終都係谷草馬，4班會好跑啲嘅。咁而家3班68分，3、4重彩配腳啦。8號紫荊歡呼，咁呢隻馬就好似1400好啲。咁今次就1200用楊明倫，希斯打黃牌，最多3、4重彩配腳。10號至尊貴寶就暫時都好似冇乜走勢住。12號嘅戰寶就未得嘅。咁呢場就中意1號、4號、9號同埋11號。跟住到第9場嘅賽事，咁就3班1400米，呢場係中意1號、3號、5號同埋9號嘅。咁啊，初初就揀咗8，但係後尾諗下，可試下隻9號。1號嘅跨境寶馬問題馬啦，咁就撳住都叫贏嘅。咁亦都俾董事警告蔡約翰嘅，呢啲馬嘅走勢一定要好啲。咁啊，今次就叫試咗幾個集啊，亦都改咗啲配備啊，用單邊眼罩啦。咁遊行佢排8檔，咁我覺得布文都會留翻後少少，轉彎就抽出大外檔，咁啊等佢慢慢再閃翻入嚟。咁呢隻馬其實講真，我覺得嗰個質素呢都一定係過100分馬嚟噶啦。咁啊，今次即係正常啦，希望你話唔好壓到人俾人告嗰啲啦，咁應該都係贏，佢嘅贏面都係比較大啲嘅。第二隻中意3號嘅大眾福星，上一次莫雷拉騎得好靚嘅，守住個內檔，直路加速咁啊騎上嚟。咁今次用潘頓12檔，有幸你話即係佢排出邊就好過排入邊嘅，其實我覺得佢隻馬好大隻，佢壓人就好過俾人壓住佢嚟跑。咁今次嚟講有機會都係次熱門，咁啊我覺得4選方面一定要選呢隻。第3隻就係5號嘅5號嘅元朗精英啦。咁如果你睇級數啊，睇啲近賽嘅戰績嘅話，呢隻馬都一定要選嘅。咁啊排2檔都好跑，咁我睇下會唔會走出嚟搏走甩啦。最後一隻就中意9號嘅士登，呢隻馬其實就5歲噶啦，無偉傑初出馬跑咗好多噶啦。贏馬嘅呢就係有一場大爛地，咁好似跟住有2場嘅膠地咁樣。咁啊，我覺得如果大爛地都贏到馬嘅話，呢隻馬都應該對於嗰個變化場地應該冇問題。咁啊，亦都可以咁講，5歲馬初出都冇乜保留噶啦。咁亦都即係可以咁講，神操方面唔係話好吸引。咁但係呢個馬房啱啱先至爆一隻海王寶跑第4，好似成190幾倍嘅。咁呢啲馬我又覺得，如果你話3、4重彩拖隻冷腳，咁呢一隻馬嚟講，我覺得就比其他嗰啲更加好啲。咁啊試一試呢隻啦。咁呢場中意1號、3號、5號、9號嘅。其他馬方面，2號風再起時，咁啊曾經贏過跨境寶馬嘅。咁呢隻馬講真，我就永遠都記得佢嘅，因為我條綠寶就斷喺佢手。咁啊贏嗰場就1200，今次1400，佢本身嘅賽績都係1200好過1400。今次嚟講，暫時都唔要佢啦。4號嘅魅力之耀，6號嘅永超勝無敵，暫時都未睇到。兩隻馬嘅備戰都好一般。魅力之耀就好大隻嘅，1200幾磅，差唔多1300磅，跑一2場先。超勝無敵試集都冇乜嘢睇，咁啊呢啲馬我就即係暫時揀唔到啦。7號嘅加州勇勝，成熟方面都仲係差啲。咁你話如果呢隻馬臨場都係好冷嘅，咁3、4重彩先至拖咯。其他即係 Win 位置 Q 嗰啲我都唔會買到呢隻啦。8號嘅嘉應奇兵，本來就都中意呢隻嘅，咁但係諗下佢贏呢就係快地，聽日應該就係變化地啦，未至於話爛嘅，但係啲似起碼都係濕濕地。咁個場地適應係點呢？唔知嘅。咁何言講真，今季呢隻馬都叫2 win 啦。咁啊幫阿潘明輝贏過。但係臨場呢啲馬可能會都好熱。
如果大家買3、4重彩拖埋佢，我唔反對嘅。但係我自己嚟講就唔會買呢隻咯。10號利不可擋，12號大回報都未得嘅。咁呢場中意1號、3號、5號同埋9號嘅，睇下隻9號嘅士登嗰個表現係點啦。好，咁重複一次先 ，Q 同位置 Q 嘅精選第4場嘅4班1650買泥地，1號、2號、9號、11號。第7場嘅3班1200買草地，1號、4號、9號、11號。第9場嘅3班1400草地，1號、3號、4號、5號、9號嘅。好，咁跟住到 WinPay 二穿3就中意2隻華人馬房嘅馬啦。咁分別係第2場嘅呢個4班1200米就中意丁冠豪呢隻上上發財。咁如果你話睇試集，一定中意呢隻馬嘅。呢件彩衣亦都係支持楊明倫嘅。之前隻發財好市都係佢跑啦。今次嚟講都做好晒嘢㗎啦。如果你話落咗雨嘅話呢，咁10檔我又覺得冇乜所謂。夾硬睇賠率就都好似大熱門2倍。希望臨場唔好10零蚊啦，10零蚊又好似冇乜意思。但係我覺得穩穩陣陣呢隻馬都唔錯。今季始終丁冠豪都有一隻小鳥天堂一出即勝嘅，咁睇下呢隻會唔會係第2隻啦？其他馬方面，超平凡過多嚟文家良之後用個呼吸機，咁呢啲馬就暫時睇一場先。2號中橫天下，用阿鄭喺阿鄭俊偉呢邊，今次跑1200，我都係睇佢一場。3號幸運旅程，咁呢隻馬就潘明輝跑羅富全嘅馬，咁呢隻馬就其實都即係個里程差唔多噶啦，我覺得。但係你話排2檔都好跑嘅，咁你話3、4重彩拖埋一票就唔反對咯。4號會當凌，7號嘅逆雨陽明，呢2隻新馬呢，都係好一般。講真，試集方面好一般。如果夾硬買一隻嘅，我可能會考慮隻會當凌。因為隻逆雨陽明咧就梁家俊一手操，但係去到尾咧就俾阿希威森跑，咁呢啲馬我又覺得即係好奇怪咯，嗰個配搭，太過熱就唔會要噶啦。6號團結勇士，咁就布文騎阿容天鵬嘅馬，暫時都喺陣上都未有任何走勢住，睇到佢一次先。8號關鍵所在亦都未得嘅。9號嘅戰企飛，咁呢隻馬其實你話喺外地咧都係贏啲嗰個膠沙地。咁今次如果你話叫做即係場地方面可能有少少變化嘅，咁呢隻馬我又唔會話劃死佢嘅，因為始終呢隻馬你話一路咁降到嚟而家51分啦，好似70分過嚟嘅，咁都已經減咗好多分。賠率方面都應該會係冷門嘅，咁如果你話3、4重彩拖隻冷腳，咁可以考慮呢隻戰企飛。10號金多喜，連續幾次都有即係啲大飛起飛嘅，今次好大機會都會有，咁但係到時要睇下個形勢係點啦。3、4重彩唔敢劃死佢，但係你話特別買 win 咧就唔會啦。11號嘅嘉應駿馬，咁呢隻馬就希斯嘅馬，用阿奧爾文，咁好似少啲合作嘅喎。咁我覺得睇一次先。12號同喜，今次兜兜轉轉又嚟翻1200啦。咁如果大家記得1月1號同隻中環精英同隻節節有福叫做跑第3啦。咁今次排13檔都係放頭跑噶啦。咁3、4重彩拖一票無妨咯。13號歐洲傳奇，咁過多嚟葉楚航呢邊，今次用中譯禮。之前有1400有一場都跑得唔錯。咁但係咁急跑1200得唔得嘅呢？3、4重彩配腳，唔敢劃死佢，因為始終呢隻馬首先第一傷病馬，第二過多嚟葉楚航之後呢個狀態係唔錯嘅，係幾好嘅。咁我覺得呢啲馬可能都係即係擇肥而噬一鋪過噶啦。14號考眼光，今次就用阿田泰安、蔡約翰打黃牌嘅馬。呢隻馬係我覺得係不明物體，亦都可能係上上發財嘅最大對手。咁用過好多騎師啦，潘頓又跑過，莫雅又跑過咁樣，都係即係資助助啊，交豬失臂咁樣。咁我覺得就呢啲馬，我覺得睇賠率啦。如果你話上上發財2倍，
佢4倍嘅，咁我覺得買考眼光亦都可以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初步咁樣計嘅話，睇晨操一定都係中意常常發財嘅。跟住到第3場賽事，咁呢場就4班嘅1200米啦。咁呢場就中意隻3號嘅陸小鳳。咁呢隻馬呢，今次第2次出，咁上一次呢，就用阿潘頓跑第4，咁今次就轉周俊樂。咁周俊樂就騎咗呢隻啦，咁潘頓就騎咗佢嗰隻嘉應勇士喎，大家調轉咗係馬跑，咁但係今次陸小鳳排1檔好好跑喎，可以守住博蝕，轉彎入直路抽出2、3檔2、3碟咁上，應該就好大機會，因為你又話12檔嘅12號嘅銀河勇士，好大機會係呢場嘅放頭馬，咁好大機會佢都會跟住一個好好嘅博蝕。開心樂園都唔會話太慢，咁變咗前面都一定應該有足夠嘅步速，咁我覺得呢隻馬都可以考慮嘅。賠率方面都未主話好熱，大熱門應該就係1號嘅英雄戰歌，咁上一次就贏得好清脆嘅，咁今次就叫加咗6磅啦，排11檔，都係對住扎好渣嘅對手，咁但係如果你話賠率去到10幾蚊或者2倍，咁我覺得即係跑馬，始終都係跑馬啦，冇話穩勝嘅。咁賠率有分別時候咧，我可以搏隻陸小鳳呢隻馬。如果你話買 Q 位置 Q 嘅話，係當然配腳3、4重彩一定要拖啲。要天天更好，今次就用阿楊明倫。我覺得係3、4重彩之選咯。初出就唔係話有太好嘅走勢，但係呢隻馬嘅型格都唔錯嘅。咁睇下到時嘅表現係點啦。4號開心樂園咁啊，今次就過翻嚟田草，咁啊用鍾易禮，可以爭嘅其中一隻3、4重彩可以考慮。5號非凡時刻咁啊，今次就過翻嚟田草啦，上次都好似係喺谷草，咁啊都係熱門嚟嘅。咁今次我覺得最多3、4重彩配腳。6號幸運多彩咁啊，對上一次就跑過冷門嘅第3。咁啊，呢啲馬我覺得好即係點講啊？都可能係形勢造就咗。咁啊，今次嚟講，如果大家3、4重彩拖埋呢隻，我就唔會反對嘅。7號賢者威風，咁啊何賢打黃牌，咁咪用布文。如果賠率方面係冷門嘅，咁拖埋一票冇所謂。8號天蓬貓暫時未睇到，表現都好一般。咁啊〜跟住隻9號嘅嘉應勇士，其實今季贏咗都已經好叻㗎啦，講真。咁呢啲馬我又覺得未必可以保持到。10號勁者，一如所料啦，呢隻馬我都覺得係中距離馬，千二唔會買嘅。11個長勝力區呢隻馬就唯一我覺得即係睇唔透嘅分子，狀態方面就好 fit 嘅，亦都用蔡明紹，神操拍跳亦都好靚。咁但係呢啲始終偉達嘅馬，戰意係點呢？我諗即係得佢自己先知。咁啊，如果太過熱嘅話就唔要噶啦。半冷門都可以考慮下做3、4重彩配腳。12號銀河勇士，咁呢隻馬今次用田泰安、丁冠豪打黃牌嘅馬。之前用何銘蓮，今次用田泰安。咁啊，何銘蓮好似停賽啦。咁啊，唯一就係田泰安就會步步質咯。咁呢隻馬我覺得3、4重彩拖埋唔反對咯，但係你話買 win 我唔會買呢隻。12號開心路有未得嘅，14號嘅官萬物呢隻馬我覺得就即係似中長途馬，1200米太短啦，暫時都買唔到。咁呢場就試下隻陸小鳳。咁啊 win pay 2串3方面咧就係第2場嘅5號常常發財，同埋第3場嘅3號陸小鳳。咁啊睇下大家啱唔啱心水啦。好，咁今朝推介咁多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嘅話，俾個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喺 channel 啦。咁啊，下一次再見。咁啊，呢條片亦都係 post 上 Facebook 春田心水馬，歡迎大家留言討論嘅。最後節目時間差唔多啦，祝大家贏多啲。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